你細個嗰陣時有冇試過托吉他追女仔？梗係啦，我細個揸吉他係溝女啊嘛，大佬，冇兩首歌啲旁聲啊！唔難啦、啊，你之前彈過吉他，好難做，真係零難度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彈吉他呢招可唔可以冧到你？我覺得識音樂嘅男仔係會加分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咧細個係學鋼琴嘅，即係學咗咁多年音樂啦，咁我會覺得識音樂嘅男仔同我咧就會有多啲共同話題咯。